OK，咁歡迎你哋嚟到你呢個開始呢個你的健康你的聲音醫療照護嘅支援決策，究竟係咩嘢嚟嘅咧？咁今日嘅學習目標咧，我哋係去審查下係咩叫醫療照護環境中點樣去用呢個 SDM 咧？SDM 就係叫做 Support Decision Making 咧，支援決策，點樣去支援一個人去做一啲決定。仲了解下喺呢個配套之下，有啲叫做有啲咩工具同埋一啲協議去配合呢樣嘢，令到佢成功咧。咁仲想大家係熟悉點樣喺呢個醫療照護環境下係使用呢個支援決策嘅。咁呢個係三個目標，希望今日做到啦。咁從第一同大家講啦，其實做支援決策好似講到好似好複雜咁，其實好簡單嘅就係我哋有時做一啲任何決定、任何決策咧，有時都會問下人哋嘅，咁都係得到人哋嘅支援嘅。我哋個個人都需要幫助嘅，尤其是做醫療決策嗰陣時候咧。有啲人咧就自己做決定嘅，我識嘅，我查晒資料，我自己做決定。有啲人咧就會問人嘅，有啲人就請人哋，哎呀，你幫我諗啦，我唔知究竟去唔去去用我哋嘅叫做保健計劃，有時又話Medicare 唔好，有時又話呢個 Kaiser 又咩，即係譬如選擇呢啲咁嘅醫療計劃，我哋都有時都會周圍去問人咧，都係得到誒一啲支援嘅決策嘅，即係問下我家姐啊，問下我啲朋友啊，你用開邊個啊？哦，唔聽下佢哋意見啦。哦，係喎，佢講得幾好喎。咦，原來咁樣噶，即係你聽多啲人嘅意見，人哋會俾唔同分享佢嘅經驗俾你，咁你都係一種互相依賴咁樣一種做決策嘅。咁咩叫身心障礙者嘅支援決策咧？身心障礙就係頭先我講啦，我哋嘅小朋友啦，咁就好似我小朋友咁有過度活躍同埋自閉特色啦，咁佢都係一種障礙啦。有時佢哋咧去做決策嗰陣時，有時諗得唔清楚，有時好快做決定，唔諗咁多啦，就咁啦咁啊。咁我哋咧就用啲更多個輔助方法去幫佢。咁喺加州咧有一項新法例咧，係最近呢2年成立嘅 AB 1663咧，佢就正式承認咧支援決策咧係合法嘅一個方案，係代替監護權嘅。如果有朋友做過監護權咧 conservatorship 咧，就會清楚了解啦。conservatorship 即係你將你另一個人，譬如你嘅小朋友咧嘅嗰啲權利咧，你去 conserve 咗佢，攞咗翻嚟，變咗係你幫佢做決定啦。譬如通常喺我哋都會講緊邊幾種咧，譬如教育決定，去學 IEP 18歲之後，佢可能佢個權利已經歸翻佢自己噶啦，媽媽唔可以陪住佢開 IEP 嘅。咁呢個係佢教育決定嘅權利啦。咁如果你做咗監護權，你可以攞到個權利，你可以繼續去 IEP 啦，或者係醫療決定啦。咁究竟佢做呢個手術好定唔做咧？用邊個方法咧？用邊個醫療方案咧？呢個係醫療啦，有啲係法律文件啦，佢唔可以簽法律文件。如果攞咗監護權，又唔可以簽法律文件。咁咧，監護權咧係好似有5至7種唔同嘅監護權，你可以攞晒7種，可以攞其中幾種嘅。咁呢個監護權就係通常係俾一啲你認為佢行為能力做唔到嘅人咧，就會攞咗佢監護權。但係如果你用咗呢個支援決策咧，你係幫助佢決定咧，你未必需要去做監護呢個咁長嘅環節，同埋好貴啦，但係即係6000蚊至8千蚊去做嗰個 conservatorship 嘅監護權。咁喺呢個加州新法例就話，如果你做咗支援決策呢個方法咧，你可以替代，你可以幫佢做權利，但係你唔需要攞監護權，你都可以幫佢做一啲決策嘅。咁佢允許醫身心障礙成年人咧，喺可以信賴嘅支援者。嗱，今日我哋會重點講兩樣嘢，就係一個身心障礙啦。咁佢自己想做決策，
咁佢需要一個支援者，咁你成日都會聽到支援者呢個字啊，support decision making 個 supporter 係邊個咧？咁今日就係講，淨係講關於醫療保健呢個選擇啊，或者醫療護理咧，self healthcare 醫療護理咁咧，我哋成日會探討呢個問題就係，當呢個服務提供者，譬如醫生，佢究竟當你去睇呢個病人係一個身心障礙嗰時，係佢自己做決定啊，抑或佢嘅媽媽同佢講啊，或者佢有個支援者去幫助佢，因為喺理解方面同埋傳達方面咧，我哋啲身心障礙嘅人士咧，有時會需要用唔同方法去表達俾佢聽，去令佢理解，或者佢需要多啲時間先去明白。咁我哋就係假設個病人係做到嘅，而佢唔係話佢唔得㗎啦，太慢啦，唔好揾佢。我哋係要尊重呢個病人，尊重呢個身心障礙者，佢係其實有呢個能力去做決策，但係佢需要一啲支援方法去幫助佢。咁咧，身心障礙者咧係可以喺所有場合咧都選用呢個支援決策嘅，包括呢個醫療照護啦。咁今晚我哋着重係講醫療照護，我哋呢個講座已經做咗第6講㗎啦。咁之前係講唔同嘅範疇嘅支援決策。咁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工作坊嘅，或者我聽日咧就會將今日個工作坊嗰個present 個 PowerPoint 咧去發送俾大家嘅，咁裏邊都會有其他聯繫去我哋之前嘅工作坊嗰啲PowerPoint 啊，或者啲網站可以大家去參考嘅。咁而家開始講呢個身心障礙人士喺醫療照護環境之中咧，喺咩情況下會需要用到呢個支援決策咧？第一，陪同就診啦，就係去睇醫生啊，或者去見護士啦。支援者咧就可以陪住佢一齊就診。咁另外一樣想注意就係支援者呢個 supporter 啊，去幫助呢個醫生或者醫療團隊係去理解、去了解呢個身心障礙者，但係明白個重點應該放翻喺身心障礙者作為最後嘅決策權喎。你陪伴佢，幫佢做決定，係俾多啲方法去令佢自己做決定。係大家要明白呢一點，唔係你去幫佢做決定。咁咧，另外想提醒下咧，就係支援者係幫助，係去提醒呢個身心障礙嘅決策者咧，關於佢今次嚟睇病有咩症狀啊，同埋今日想討論啲咩啦？仲有其他嘢，咁最好就寫咗先至去就診嘅，就唔好話去到諗下，唔記得咗乜嘢，唔記得咗咩？咁咧就呢個支援者就最主要係講同佢喺溝通方面就講佢有咩症狀，同埋佢想討論嘅咩事。咁咧，仲有一個連結咧喺下低嘅係誒誒誒有個有好多資訊係關於有咩常見問題去問咧。可以去佢哋通常會去問嘅，譬如呢啲藥幾耐食一次啊？我做呢一個醫療嘅方案咧，有咩好處同埋唔好處啊？即係啲常見問題咧，喺呢個連結咧就會去揾到嘅。咁另外咧就係支援者係幫助你係同醫療團隊去溝通去交流嘅。咁另外就係支援者咧可以幫助你明白醫生同埋護士同你講嘅嘢，佢講得可能有啲係講得太快啊，或者講咗，你幫佢記錄下來，用文字或者用一啲圖片去顯示俾佢睇，令佢明白。你今次見完醫生之後，你要後續要做啲咩啊？1、2、3、4、5，咁可能佢講完之後，醫生未必會俾張紙去記錄，咁你幫佢記錄咗之後咧，你然後同佢再討論，頭先記唔得醫生講咗啲咩啊？嗱，你翻去要咁1、2做呢幾樣嘢喎，咁樣咁
另外咧，可以協助你去決定一啲醫療護理喎，就係、有咩誒方案你可以選擇。點樣去選擇咧？咁成個過程之中咧，有唔同辦法去做嘅。咁譬如頭先都講過啦，有啲係用圖片介紹啦，或者可以上網去解釋。哦，如果你去做呢個醫療決定咧，你有一二三四嗱，如果做一咧，你可能留醫院咧會耐啲，但係咧你個復原機會快啲喎。如果二咧，你就會價錢會貴啲，跟住咩？你可以同佢做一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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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sual 嘅東西，去令佢容易啲理解啦，令佢容易啲去做決定，究竟佢想做乜嘢，邊個醫療護理嘅療程咧？咁呢啲都係一個支援者可以幫佢做嘅嘢。咁有時話如果幫佢做支援，呢個成個過程之中有咩嘢令到人哋覺得係有啲顧慮啊，或者有啲擔憂嘅咧？咁其中我哋列咗幾樣嘢出嚟同大家去探討下，睇下你哋都可以講下，你哋會唔會有其他嘢諗到出嚟啊？如果呢個身心障礙者用呢個支援決策，會需要好多時間㗎喎。嗱，佢要多啲時間去見同醫生溝通啦。我講完然後講俾佢聽，我係作為一個支援者，我講完。解釋俾佢聽，跟住聽佢解釋，又同醫生再討論咧，個看診時間會唔可以話哇15分鐘完成？咁可能唔得㗎喎，呢啲係我哋一啲顧慮嚟嘅，所以去睇醫生嗰時，可能都會同我約時間時都話，哦，我有個支援者，呢個係身心障礙者嚟嘅，所以咧我係佢個支援者，我知道佢係需要多啲時間去同佢溝通嘅。咁個時間唔可以太短喎，預約個時間唔可以太短喎。另外有啲嘢就會擔心，哇！呢個好高風險㗎喎，話呢個即係個手術嗰個係一個高風險嘅決定，做定係唔做咧？有時話你要1日內決定啊，3日內決定啊咁。咁有時需要一啲高風險嘅決定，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咁我哋之後一陣間就會再講係。唔同決定嗰陣時，可以點樣令到呢樣嘢係容易解決嘅？咁另外咧，有時醫療人員咧會問：你係佢嘅支援者啊？有冇證明文件啊？點解你會見醫生啊？有啲醫療機構唔會話隨便你有5個人入嚟，3個人入嚟，咁佢就話：你唔係病人，做咩你要跟埋入嚟定嘅？咁啲好容易解決啫，呢個擔憂都。咁另外有時。如果你聽得唔清楚咧，你話俾我聽。佢而家話我嗰個 connection 有啲不不平，即係唔穩定啊！咁可能個 WiFi 嗰個唔係幾好。如果你哋聽唔到咧，你記得通知我話，頭先嗰句聽唔到。最後一樣咧就係身心障礙者咧曾經表達過嘅，佢話通常咧我揾個支援者。我介紹咗個支援者俾醫生認識啦，個醫生就開始唔理我噶啦，就會淨係同我支援者講嘢嘅，而唔係即係唔係咁尊重我嘅意見，淨係問如果我咁做應該點啊？佢就直接同個支援者講，而係唔係同個病人講啦。咁有時覺得被忽略啦，同埋被即係邊緣化咗，覺得咦佢都唔係問我嘅意見，而係淨係問我支援者嘅意見。譬如我係一個身心障礙者，我帶我個阿姨陪我去啦。咁我介紹咗俾醫生聽，佢係我個 supporter，我支援者嚟嘅。咁個醫生就淨係同佢講嘢，唔再同我講嘢。咁有時覺得呢樣嘢咧都要即係提醒大家，其實醫生啊，我係我先係最後決策權嘅喎，佢係我支援者嚟嘅。歡迎你 Carissa 我哋開始咗啦。咁我哋有錄音嘅，可以遲啲再聽翻嘅。咁而家講到第二呢個喺醫療照護環境之中咧，誒、用支援決策咧，有咩令人顧慮嘅地方？咁
咁另外一個顧慮就係身心障礙者咧，有時咧佢想表達自己嘅需求，或者佢想要啲乜嘢啊，或者有咩係佢個優先考慮嘅嘢。即係譬如我哋去睇醫生，有時覺得個地方好嘈，我會好緊張，或者咧佢要行好遠，唔係我想去，我寧願去近啲嘅。有電梯搭嘅地方啊，或者嗰個醫生咧好惡㗎，我唔中意去見佢。真係即係每個人都有不同嘅偏好嘅。咁有時咧，佢哋咧就會有唔同嘅需求嘅。咁佢哋最擔心係咩咧？我而家可以同你咁講啫，但係如果我失去咗，譬如佢暈低咗，或者我嗰時好驚，即係即係我見我就有時咧緊張到咧，佢表達唔到自己嘅，佢好焦慮啊、恐慌啊。咁喺呢個情況下咧，佢同你溝通唔到喎。咁你都一個作為支援者話，咦，究竟佢想點㗎？我唔知佢想點喎。佢而家表達唔到佢自己喎。咁當佢表達唔到自己嗰時，我哋作為支援者可以做啲咩咧？咁一陣間又會大家傾下啊，做呢個環境之下，我哋可以做啲咩嘅？就係重點想講咧，如果決策者即係身心障礙人士啦，同埋佢嘅支援者咧，可以提前規劃，一早傾咗啦。咁喺醫療環境之中咧，可能會更容易使用呢個支援決策啦，亦可以減低咗你一啲憂慮啦。頭先我提及嗰啲憂慮啦，仲可以用一啲特定嘅文件或者工具咧去提供幫助嘅，而同佢係幫佢大家一齊規劃。如果呢件事發生，嗰件事發生，我哋可以點樣去處理？一早講明啦，咁到時就唔會咁大家都咁恐慌啦。嚇，咁咧，另外咧，決策者可以明確咁指出喺呢個情況下，如果我暈低咗，如果我真係抽筋啊，如果我乜嘢，你可以幫我做啲咩決定？一早講清楚。例如喺緊急嘅醫療情況下，我想你喺嗰個情況下，你幫我做啲咩決定？咁介紹下有啲咩配套文件咧，或者工具啦。咁一個叫做允許交換資訊，即係一個文件寫住誒，因為私隱好緊要㗎嘛。咁我通常咧，醫生唔會隨便將你嘅資訊交俾人哋嘅，所以咧對於作為一個支援者咧，你點樣去得到佢嘅資訊咧，係好有對你幫助佢決定好有嘅今次睇醫生，佢究竟有乜嘢報告佢要帶去啊？佢之後要攞啲咩報告啊？啲報告咧全部係私隱嘅文件嚟嘅。咁有咩嘢可以幫到佢咧？就係寫一份叫做允許交換資訊嘅一個文件咧，就話我乜乜名，我允許呢個支援者可以幫我去攞報告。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幫助佢可以順利咁得到啲資訊咧，咁交翻嚟幫你去拎啊，或者去解釋俾你聽啊，俾你大家可以討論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因為咧喺聯邦法例咧，一個叫做健康保險流責任法案咧 HIPAA 咧，就係禁止提供者即係啲醫生咧喺未經同意下咧分享某人嘅資訊，包括佢啲醫療報告。佢都要得到你嘅允許，佢先可以提供呢啲資訊。另外咧就係使用呢個 SDM 嘅身心障礙者咧，希望呢個支援者可以攞或者可以去去得到呢啲信息咧，都需要簽署一個叫做發布同意書 （release of information）。譬如佢會講話你呢啲資料咧，你可以交俾我個支援者，佢要簽俾呢個醫療機構咧，就話寫明佢嘅名，我同意呢位支援者得到我所有信息，你可以
可以電郵一份俾佢，或者你可以交俾佢嘅，咁係叫做 release of information 咯。咁有啲醫療機構咧，佢就用佢自己嘅特定表格嘅，有啲咧就係用呢個 HIPAA 嘅標準表格去發布又得嚇。咁呢個就係一個交換資訊嘅一個輔助工具啦。另外咧，有個叫醫療照護嘅持久授權書，英文就叫 Durable Power of Attorney for Healthcare。咁呢個咧喺加州比較特別啲嘅，因為喺加州咧有啲授權，啲授權書咧可以寫我授權A 君幫我去做所有財務嘅教育嘅但係咧佢唔可以楞埋醫療嘅，醫療係一定要單獨一份嘅，淨係加州係咁樣寫嘅啫。第二啲州咧可能你可以寫一份授權書，我授權 A 君佢可以幫我做財務法律醫療所有嘢咧，我交晒俾 A 君做都得，佢可以用一個授權書就做晒，但係加州唔得，一定要醫療係分開嘅。咁呢個係一個法律文件嚟嘅，咁一陣間我俾個 sample 大家睇咧，係允許你指派一個支援者喺你無法自行作出健康嘅決策嗰陣時咧，做一啲相關嘅決定。咁文件咧就你個代理人咧提供有關你嘅偏好嘅醫療類型指導，即係你究竟想要啲咩啊？咁呢個文件咧喺各個醫療環境中咧都亦係受到認可嘅。咁可以俾大家睇下，有個下低有個加州醫療照護事前指示書咧，係一個中文版嘅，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咁係就係咁樣嘅，佢叫做事前指示書啦，即係你一早寫定嘅，就喺呢個情況發生之下咧，你點樣你點樣去一早講定我想做啲咩？咁第一部分咧就係你係授權邊一個人啦，第二部分係去講述你嘅指示佢啲咩嘢啦，第三部分就係要簽名嘅，因為簽名先可以有效嘅。咁呢度我就俾個 link 大家啦，咁聽日我都會 send 俾大家，你唔使而家抄嘅。咁你可以慢慢去睇，究竟個詳細情況要寫得幾詳細咧？咁第一部分都係講你嘅年齡啊，你授權俾邊個啊？你做唔到決定時，你個代理人可以為你做呢啲乜嘢嘢咧？咁喺咩地方做啲咩嘢咧？咁呢個指示書你可以拎住呢份嘢咧，當係有需要嗰陣時咧，你就拎埋去俾呢個醫療機構。譬如突然間佢暈咗入醫院喎，咁我要拎住呢份嘢，就話佢有個指示俾我嘅，我係一個支援者，咁我呢個身心障礙人士咧就已經授權咗俾我，咁你將呢份嘢文件俾醫療機構睇，佢簽咗名噶啦，咁就可以照住呢個指示去行使你嘅權利咯。佢喺呢個情況下，佢想做呢樣嘢。咁另外咧，就想講下呢個授權代表咧，可以係一個個人代表，係指定代表你做事嘅人咧。呢個人咧係有權存取你所有個人嘅健康信息嘅，你又可以允許佢咧為你做出一啲醫療照護嘅決定喎。咁呢個叫授權代表或者個人代表個名個名稱咁樣叫啦。咁頭先講嘅話，我去啲醫療機構啦，咁通常都係一啲管理式嘅醫療計劃啊，你去 Medical 去呢個 Aetna 去呢個Kaiser 咁呢啲係 healthcare plans 咧，佢通常都會提供一啲授權代表填寫嘅表格嘅。咁頭先嗰份咧係其中一個通用嘅，不過如果有啲機構佢話唔得喎，你一定要寫我哋嗰份嘅，咁你都要按照你嘅機構嗰個要求咧，你要簽一份佢哋認可個。佢話我一定要用我哋自己機構嘅表格，咁你都可以，即係你都需要咁樣做咯。咁仲有啲機構咧係話，我仲要你要去 notary 去公證佢噶，我哋有啲係要你兩個證人簽名噶咁樣。
咁你話我授權呢個人可以做啲咩咧？佢可以代表呢個身心障礙者啦，或者個病人咧，去同呢啲醫療機構去講，哦，我呢個點解我去攞呢個服務被拒絕喎？我要同佢交涉，又可以去我要參加呢個計劃，或者退出呢個計劃啊，或者我想用一啲咩福利，我想去行使呢啲福利，係替佢去申請一啲福利。呢個授權代表都可以幫佢做呢類型嘅工作嘅。咁協定啊，咁寫出嚟噶啦，即係寫咗出嚟，白紙黑字咁寫出嚟。咁你可以呢個醫療決策協定呢個文件咧，就由決策者去簽署，即係個身心障礙者做決策，佢去簽署啦。但係對於呢個 SDM 唔係一定必要嘅，即係你唔簽署都 OK 嘅。有時係咧，有時都覺得如果你即係驚唔記得咧。你冚大家都唔會唔記得啦嚇。我授權某個人幫我做呢個決定嚇，有一個協定寫低就係好事嚟嘅。咁咧，呢個協定咧都會指定呢個支援者角色嚇，佢究竟佢個權限喺邊度咧？佢可以去攞我個 medical 我個醫療報告，可以做乜嘢？可以做咩？佢所有權限寫晒喺裏邊嘅。咁又可以由呢個支援者簽署，確定佢哋我明白我究竟做一個咩角色喎。咁如果支援者冇辦法到場，或者決策者冇辦法表達佢需求咧，咁又諗一啲備用計劃喎。今次佢可能真係到唔到喎。如果佢嚟唔到嗰陣時，你可以揾邊個咧？第二個支援者咧，有個備用嘅計劃，或者揾佢屋企人啦。咁都可以諗埋一啲備用計劃。咁而家就講下，究竟你講支援決策，究竟點樣去規劃啊？成個過程可以點樣做咧？下一步就係仔細去睇一睇。咁根據一啲survey 啦，佢話無論咧你想用邊種嘅工具啦，頭先嗰個陪伴協議或者一個支援決策協定咧，成個規劃過程之中咧，去用呢個支援決策咧，都係好有效咁改善身心障礙者嘅決策過程，令到佢哋多咗明白，其實我自己有能力去決定我想做邊一種醫療決定。因為而家我哋通常都會好似以前對我仔咧，而家明白多咗，我就會盡量避免，就會話佢問親佢要啲咩，佢都話冇所謂啊，同埋諗好耐啊，咁我就會話，等我幫你諗埋啦咁樣。咁有時咧唔係一個好嘅一個過程，因為你越幫佢多咧，佢越係依賴你。咁其實有啲嘢佢可以做到，不過佢可能需要多啲時間。咁我哋俾唔俾到啲時間佢？我哋應唔應該俾啲時間佢咧？咁大家可以諗下啦。咁其實令到呢個身心障礙者咧，佢自己更加覺得，其實我做到決定喎，我可以下次做更多決定。咁好，令到佢哋個獨立嘅能力係強咗咯。咁咧就另外一個要考慮嘅問題就係、身心障礙人士嘅個長期醫療團隊咧，由邊啲人組成啦？去規劃下啦。譬如佢個主診醫生咧，我哋叫 PCP 咧，主要醫療提供者，通常喺加州都要叫primary care provider 啦。主要嘅醫療提供者係邊個啊？佢有啲護理人員，譬如佢要做啲康復嘅，要去邊度做治理嘅，幫佢洗傷口嘅人，長期要做嘅。有啲係輔導員啊，同佢做心靈輔導啊，或者係做一啲治療師啊。
咁佢哋成隊人係有邊啲人咧？咁寫低佢咯。咁邊邊個支援者喺邊個情況下去提供協助咧？你可以係好多唔同嘅支援者去幫，譬如一個身心障礙者，佢可能有幾組醫療人員要見嘅，咁可能有唔同人去協助佢做唔同嘅嘢啦。有時去醫院啦，有時去診所啊，咁指定邊個可能係佢阿姨幫佢做呢樣嘢，可能佢個家姐又同佢去做呢個體能嘅訓練嚇。咁有唔同人做唔同嘅嘢啦。咁佢哋每個人需要知道啲咩嘢先可以有效咁提供服務咧，提供幫助咧。咁如果你成日調啲人啊，梗係比較麻煩啲啦。但係如果你通常係家姐係帶佢去做呢個物理治療嘅，咁通常嗰啲文件咧都會係佢 keep 住啦。咁佢要知道嗰個幾耐去一次啊，見邊個人啊，如果有問題打電話俾邊個啊，咁呢啲咧啲資訊咧係要一早寫定咗。咁呢啲係大家一早考慮咗咧，到時就唔會覺得好亂啦。究竟我唔記得咗邊個帶佢去做物理治療喎？問啲咩問題啊？如果佢今次去唔到，想改時間，派啲邊個咁到時好多問題出現咗。如果你一早寫低咗、規劃咗佢，咁呢啲問題就唔會出現啦。咁有第二個考慮問題就係身心障礙人士咧，佢希望得到幾多支援啊？佢譬如要唔要陪佢去睇醫生啊？要唔要佢同醫護人員去傾偈啊？獨立咁對話，或者佢要唔要呢個支援者要唔要幫佢去攞醫療記錄啊？咁呢啲嘢又需要可以寫低佢啦，計劃咗佢需要幾多支援啦。另外，身心障礙者咧，咁希望醫療團隊咧分享呢啲資訊嚇，俾關於呢個 SDM 嘅資訊，即係究竟咩叫支援決策？究竟呢個醫療團隊識唔識嘅？你知唔知道其實支援決策其實都係最終係我作為病人係中心嚟嘅，我去決策，而唔係個支援者。頭先都講過話，有啲人咧一介紹咗呢個係我支援者咧，佢就唔同我講嘢啦，同我支援者講嘢啦。咁我希望介紹俾個醫療團隊知道，呢個支援者係幫我做決策，不過咧佢係誒佢係會同我溝通，我最終係會做決策嘅。雖然我身心障礙啫，我都可以做決策嘅咁。另外就係病人嗰啲保險嘅資訊啊，佢個身份證副本啊，有啲相關嗰啲攞藥物啊，嗰啲保險卡啊，喺邊度啊？點樣幫佢攞啊？呢啲係早啲考慮嘅問題，早啲印晒出嚟，咁我哋就會容易啲去參與每一個環節咯。咁頭先講陪同醫療就診，陪佢睇醫生，咁可以點樣做咧？未去之前可以同佢討論啦。今次去睇醫生嘅目的係乜嘢？我陪你去係例行檢查啊，或者你有啲嘢唔舒服，具體問題要問佢。我呢個胃成日痛喎，一食完嘢就痛啦，或者咁寫低咗佢。知道今次我陪你去睇醫生，究竟主要目的係乜嘢？咁你希望喺呢個過程之中，你想問到啲咩嘢啊？得到啲咩啊？攞胃藥啊？或者你想攞止痛藥啊？或者你淨係想知道究竟點解我會成日覺得個胃唔舒服啊？咁樣咁你要知道決策者究竟佢想得到啲乜嘢啊？明確嘅期望好重要嘅。尤其是咧，頭先都講咗咧，考慮呢個醫生嘅時間都好有限咁嘛。咁你到時慢慢問佢，喂，你究竟嚟做咩㗎？咁樣之前未去之前，一早同佢傾好咗，今次你想睇咩嘢？有啲咩要帶俾醫生睇？有啲咩記錄要同佢睇？有咩你想同佢講嘅？寫定咗佢。咁仲就係陪同就診呢樣嘢可以一早寫，一早計劃定咧。今次邊個同你去睇醫生咧？每個人喺就診期間嘅責任咧，
你就負責講俾醫生聽呢樣嘢，我就同佢講嗰樣嘢。咁決策者都可以講，即係身心障礙者又可以講，支援者又可以講，大家講定啦。一陣間你同佢講你自己有咩唔舒服，我就會同你問啲跟進問題啦。咁又可以一早商量定去今次睇醫生做啲咩工作，邊個做啲咩嘢，咁都可以幫助佢做一啲決定。另外，確定身心障礙者同埋支援者咧喺就診時每個人負責角色，考慮啲咩問題啊？咁個支援者喺睇完醫生之後，佢可唔可以同其他支援者溝通啊？譬如佢睇完醫生，佢會唔會打電話俾佢媽媽，打電話佢下一個邊個再跟佢睇醫生嘅，要同佢溝通啊？或者佢做完呢個服務，同上次去做其他服務，互相之間有啲聯繫嘅，我要同邊個支援者溝通啊？咁一早要可以安排啦。咁或者佢可唔可以之後聯繫翻呢個醫生，問佢一啲後續問題啊？咁要唔要一啲白紙黑字嘅一啲文件話嗱，我哋今次走咗離開呢個診所之後，呢位支援者咧，佢會打電話嚟去問一啲跟進問題嘅。咁呢個係個文件係授權佢可以跟進嘅。咁呢啲嘢又可以提前考慮啦。咁邊個同呢個醫療保健提供者傾偈啊？邊個去做提問啦？邊個去做記錄咧？睇緊醫生嗰陣時，佢同我去檢查咗我個胃，檢查咗我個手腳，檢查乜嘢？跟住佢講咗啲乜？講咗啲乜？究竟成個就診期間發生啲事咧？邊個去做記錄啊？咁做完記錄，邊個去跟進？同埋冇有啲問題未解決，點樣去處理咧？邊個去跟進咧？如果到時有去見醫生嗰時咧，佢需要一啲調適喎。譬如咁講啦，我仔咧就好好坐唔定嘅，佢只可以講5分鐘嘢，佢就兩頭走啦。咁我就會早啲同個醫生講，我話嗱，你坐定定，講5分鐘，你俾佢行嚟行去啦。咁呢啲係一種調適嚟嘅。咁我就會一早同個醫生講。有啲朋友嘅仔女咧，佢就會好怕啲好光嘅，即係嗰啲燈光嘅。事前咧就要校暗咗間房，佢先入去。如果唔係，佢就好煩躁不安嘅。咁有啲唔同嘅需要啦，需要一啲調適，我哋叫 accommodation 咧，可以到時咧同佢同醫生做溝通啦。或者有啲人係需要你就咁講俾佢聽咧，佢會唔理解嘅。你要有文件擺出嚟，有啲叫做視覺提示啦 visual aid 啦，幫助佢哋。原來你個胃唔舒服係因為你依度有啲問題，就整個圖俾佢睇。你要咁做咗呢樣嘢咧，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可能食胃藥啊，或者乜嘢。咁有需要一啲唔同嘅方法去顯示個問題出現。咁呢啲都係需要一啲調適嚟嘅。咁呢樣嘢咧，就又係要同個醫生去傳達呢啲要求啦。醫生你咁樣講，佢未必明㗎喎，佢可能需要一啲誒誒一啲一啲圖像去解釋你想做邊一個方法去幫助佢咁。咁呢啲都係一種溝通，幫助佢溝通嘅一種解決方法。咁另外咧，你可能需要提供一啲有關呢個支援決策嘅一啲信息同埋教育。因為咧佢好多醫護人員咧，佢唔熟悉呢個叫做 SDM 啦，即係支援決策呢個概念㗎。咁可以根據個別嘅情況啦，去討論嘅。咁例如咧，譬如咩時候同醫護人員解釋呢個 SDM 咧？
係咪喺睇醫生之前啦，或者一早同佢打電話啦，阿陳醫生啊，我係邊個邊個嘅支援者，咁咧我就會陪同佢哋睇醫生嘅。咁佢而家咧用緊呢個叫支援決策計劃喎，咁你可以用電子郵件啊，或者發送一啲發呢啲書面資料俾佢，寄封信俾佢都得嘅。咁早知同佢講話，我下次嚟見面嗰時，佢有一個支援者喺側邊啊。佢個概念係乜嘢咧？支援者擔任個咩角色咧？佢有幾重要咧？咁你都可以即係用唔同方法去睇一邊喺依間診所或者呢個醫生，佢對呢方面理解有幾多咧？你要提供啲咩俾佢啦？佢話誒我唔明喎，咁你再提供多喺網上有好多資料，我都會將一啲資源咧聽日寄俾大家嘅。究竟呢個支援決策可以幫到大家做一啲乜嘢啊？係點解我哋要咁做啊？而家越嚟多人討論呢個問題㗎。咁你可以討論之前咧，你可以確保你所有需要嘅文件咧都可以交到俾佢嘅。咁另外咧，講應急計劃喺緊急嘅情況下咧，支援者究竟要掌握邊啲資訊，佢哋嘅角色乜嘢，點去聯絡佢哋？咁可以討論話，如果有呢啲咁嘅緊急情況出現咧，去邊間醫院？佢究竟想有啲咩喜好啊？佢唔中意去嗰間，去依間，或者佢一定要住間房咧，要好暗嘅，唔好喺窗門側邊嘅。佢即係對佢呢個身心障礙者嘅了解要好清楚，咁佢中意咩，唔中意咩，佢唔會去到好不安，因為原來隔離好嘈啊，搞到佢成日都會好不安啊咁樣。咁知道佢嘅喜好係好重要嘅。咁就係你應該係揾一個啊，或者幾位支援者去授權佢做代表啊，去做嗰個頭先講個 durable 嗰個醫療授權書啦。或者緊急情況下點樣去攞齊所有嘅文件咧？咁呢啲係我哋應急計劃考慮嘅幾個因素。咁決定係唔係用就算你獨立去決定，或者有人同你一齊決定，或者支援你嘅決定，係一個好個人嘅決定嚟嘅。咁身心障礙者可以去選擇邊個去支援佢哋，同埋佢哋想要個支援類型。有啲人係話你同我做決定啦，我乜都唔諗啦咁樣。有啲人就話你講多啲俾我聽啦，等我知道究竟點樣去做決定啦。咁頭先講過啲文件啦，譬如資訊交換個許可證啦，同埋一個支援決策嘅協定啦，都可以令到醫護人員咧更加清楚你哋原來你成個支援決策嘅流程係點樣樣嘅，咁令到咧制定就診計劃嗰陣時，或者喺緊急情況下咧，就可以幫助呢個決策者咧，就去對佢個即係佢對呢樣嘢，對個醫療嘅呢個議題啦，同埋佢究竟優先考慮啲咩咧，可以滿足到佢呢方面嗰個需求咯。嚇，OK，咁我哋就今次嘅誒講座就完啦。咁啊，大家可以問問題啦。咁我而家咧就停咗嗰個錄音線。